今日經過街市，見到一好大隻嘅墨魚賣，咁我問佢墨魚鬚買唔買？咁佢話買嘅，咁我就買咗一隻墨魚鬚上嚟啦。咁呢隻墨魚鬚咧，足足1斤重嘅。咁另外咧，買咗啲泰式嘅配料，諗住白灼墨魚鬚配個泰汁嘅。咁我會落些少魚露啦。呢度咧咁大隻墨魚咧，可能要落1至2湯匙嘅魚露。咁呢個係金不換啦，呢個係南薑啦，呢個青檸啦，呢個係辣椒啦，另外呢個係檸檬葉嘅，咁有2粒葱頭啦，咁同埋3粒蒜頭嘅，咁仲有1支係香茅。呢啲泰式嘅醬汁配料呢，都係隨自己口味嘅，即係你食得辣啲可以落辣啲嘅，如果你食得酸啲可以落多啲檸檬汁。咁呢啲泰式嘅醬料呢，我一陣會洗乾淨，就用切熟肉嘅刀同埋砧板去處理嘅。咁我哋就唔好用切生肉嘅刀同埋砧板，因為有啲醬汁呢，我哋一陣係唔會再煮㗎喇。南薑啦、香茅啦，同埋檸檬葉啦，我哋擺落去舂碎佢。嗰啲檸檬葉咧，要搣咗中間嗰條葉脈，加2湯匙嘅水，咁樣咧，我哋將嗰啲汁留低，將嗰啲渣夾起佢。咁嗰啲蒜頭同埋辣椒，我擺落去舂爛佢。舂呢啲蒜頭同埋辣椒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呢個有蓋嘅，最好冚一冚蓋，咁咪會彈上啲眼啊或者面嗰度。咁呢個泰汁咧，我就已經完成咗一半㗎啦。再加入1湯匙嘅魚露啦，呢個泰汁咧就完成咗。咁呢個墨魚鬚咧，真係成個砧板咁大。咁我哋要除咗隻眼睛啦，同埋嗰啲內臟，我哋都要除乾淨佢嘅。呢啲係內臟嚟嘅。呢個咧係嗰個嘴嚟嘅，咁佢中間嗰個牙咧，你拎走佢咧，個嘴都係可以食嘅。呢個牙咧就要移走佢，唔好要啦。呢個眼咧，切咗佢出嚟。成個切咗佢出嚟，沖水。
佢仲有個皮嘅，咁如果你搣到個皮就搣啦，有時好難搣。咁我哋俾啲葱頭，同埋俾頭先咧揼完嗰啲渣落去。俾啲鹽落去啦。咁呢個墨魚酥俾落去啦。咁要煮幾耐咧？呢個係冇定論㗎，睇你嘅墨魚酥大唔大嘅啫。通常呢啲都好快熟嘅，3至5分鐘都熟㗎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大火咧就已經烚咗佢3分鐘。咁你見到佢咧係可以穿得過嘅，其實都熟透㗎啦。嗱，最大呢隻都可以穿得過，咁啊可以熟透㗎啦，可以上碟㗎啦。呢啲唔使淥佢太耐，太耐佢會韌嘅。咁我哋預備1兜冰水啦，將佢擺落去。呢個係墨魚嘴嚟嘅，咁呢個都食得㗎，都好食㗎，好爽嘅呢個。呢個竹酥呢啲吸盤咧係硬硬地、韌韌地嘅，有啲人唔中意呢啲口感，其實你可以切咗佢。咁再加埋呢啲金筆換落去撈勻佢啦。咁呢個留翻嚟裝飾嘅呢個。已經聞到好香嘅魚露啊、泰汁嗰啲香味。等我試下睇下夠唔夠味先。味道啱啱好，酸酸辣辣，非常醒胃，好好食。好中意呢啲味道啊，所以我覺得好好食。咁可以上碟㗎喇。